而家喺北環大道呢個天橋位，咁對面呢就係北架山公園北面。跟住就喺呢個天橋位呢，我哋就穿過一座山，去呢個銀湖山南門。穿過呢度有個小山仔。咁我哋點解要穿呢個山呢？因為我哋唔想兜北環大道啊！北環大道去南門呢兜大圈，所以喺呢度上去。火神呢就踩咗上去啦。我哋有電梯喎。好。係啊，穿過呢個山。山丘仔。係啊。咁就捷徑咯。係啊，玩過啦。我哋行過呢條捷徑啊嘛。係捷徑啊。過咗個山丘。好細嘅呢個。好細嘅。呢度穿過呢個山丘咧，就一出口就係銀湖山南門，就好快嘅。三路我哋喺呢度穿過呢個山就去南門，即係穿呢個小穿過呢個山仔啦。好，有啲台車喎。一開波就台車。哇，都有啲高度啊！一開波就台車。哇！仲有好多啊！哇，好爽氣！唉，我哋應該係上嘅。上係啊，銀湖山南門。係啊，寫住銀湖。不過呢度唔知去邊呢？係珍珠嶺。攞翻個 GPS 定位先。珍珠嶺登山口，呢個未試過喎。我唔試啦。好，跟翻指示牌先。跟翻指示牌啦，去南門啦。
不過呢條路好似上次冇留意啊。睇去牛湖山南門咯，嗰度嗰個牌有寫嘅。係咯。係啊。OK，首先啱。呢個唔知咩路嚟嘅。跟指示牌實冇錯㗎啦。落得晒就倒落去。哇，仲有㗎！唉，受騙啊！東段嘅位置啩？唉，應該上晒啦。應該都係唔交回嗬。啊，好攰啊！應該全落㗎啦。下面呢就應該係銀湖山南門嘅入口。有過㗎？有冇梯級㗎？嚇？唔知啊，我哋去過。哦，原來迂迴咁樣落山嘅喎。我見到係啲彎道啊。銀湖山出入口係咯。哦，呢度有條哦，喂，應該係頭先我行嗰條路啊，唔使抬上嚟啊。係啊。啊，下次行呢度啊。上次我哋冇行呢條㗎。係啊，頭先我行過應該係呢度過嚟啊，唔使上山頂啊。冇錯，我就係話，點解好似啊，笨咗啦，都係同一個位嚟嘅。笨咗啦。我話上次就係冇上山段喎，我哋嚟。等我攞個位先。我攞個 GPS 位。頭先應該喺嗰邊踩過嚟，又唔使抬車上山。呢條應該係山頂嘅半山路嚟嘅，係啦，應該喺呢度。下次應該喺呢度過嚟，就唔使抬車上山頂。應該喺呢度。係啦，唔使上山頂。我呢度仲有一條路喎，攞埋個 GPS 位先。呢度係喎，地圖冇咯，呢度呢個地圖。呢個行入去咧，就會喺個 GPS 嗰度留翻個位置。咁啊，下次就知道呢度有路口。咁呢啲路咧好明顯嘅，又好平坦嘅。咁呢啲應該都係嗰啲半山腰嗰啲路嚟。哇！一路有得通喎，即係呢個山坡仔原來都好多路喎。行返轉頭先。好多原來咁多路喎。係啊。
好，走啦，而家知啦。依家落去好短啦，應該係嘛？下次先試啦，我哋走啦。依家我哋落去就。我睇條路係路況如何啊？係啊，你幫我哋睇下條路得唔得先啊？OK。得。兩條啊！哇，應該差唔多。兩條應該交匯嘅。係啊係啊。銀湖山南門入口。我就呢度踩過嚟嘅喎。啊！呢度一落嚟就係呢個入口啦。咁啊，可以避開呢個北環嗰條大環線啊。好，好，